吓？你做乜嘢㗎？我係想買㗎。你想做乜嘢㗎？你連上嚟？你啱先話我啱先入群啊。你做乜嘢啊？咁你講你咩事啊？姐姐你好啊，我想有個問題想同你傾下喎。咩事啊？我遇到一個渣男啊。點解遇到個渣男啊？點遇到㗎？點解嘅？我哋睇打麻雀認識嘅。打麻雀認識啊？咁你點解你會遇到個渣男啊？咁你點啊？你借咗佢錢定係點啊？但係我哋打麻雀認識嘅，又去飲，有一次開咗個包廂咯，去飲酒飲大咗，大家就搞埋一齊咯。你做咩要同人哋搞埋一齊啊？哎呀，大家嗰個渣男咧，死灌酒俾我飲咯，飲多大咗咯。咁都得啊？咁你咁點啊？咁你有冇報案啊？冇啊。咁你做咩唔報案啊？我報案啊，後尾就轉咗2萬蚊俾我咯。咁你做咩要啊？咁你做咩要啲錢啊？開始我都唔想收佢，後尾見到佢又大家會玩得一齊，打麻雀又打得咁好，玩埋一齊咯，就冇報警咯。你仲使笑先喎？咁佢俾咗2萬蚊，你要咗咯喎？後尾就要咗佢咯。你做咩咁唔係啊？你做咩咁貪心嘅你？哎呀，咁去玩，後尾嗰啲錢係咪大家一齊攞出去玩咗咯？玩咗啊！你又攞埋啲錢出嚟玩咯喎？佢俾咗你哋又玩咯喎？俾咗出去，大家一齊啲朋友出去飲酒打麻雀，又咪去玩咗佢喺嗰度咯。即係你請人哋飲。嗰陣時候咧，大家飲咧，第二日大家又去打麻雀，又贏咗啲，就會幫佢食飯，又唱歌咯。咁犀利㗎你，好豪氣㗎喎！既然大家又會一齊玩得咁開心，咪去咯，咁樣講。咁你而家你又話佢渣男，人哋都俾咗2萬蚊你又話人哋渣男。有一次佢講佢包咗一個別墅去浸溫泉，同嗰個朋友一齊。佢就同佢2個朋友講，你睇住我點同佢做嘢啦。後尾佢嗰2個小朋友又一齊。唔係我唔明白你講乜鬼喎？咩做嘢啊？你哋聽唔聽得明佢講嘢啊？佢講一齊搞我咯。睇你定係搞你啊？佢講佢叫佢2個朋友一齊睇，佢搞我咯，佢咁樣講。咁啊？咁你點？咁佢叫人哋睇佢。佢搞完我俾5萬蚊我咯，咁後尾佢搞完又唔俾5萬，佢2個朋友又一齊又嚟搞咯。咁你做咩俾佢搞啊？咁你喺度冇辦法咯，人哋3個男嘅，你1個女嘅，點有力氣反抗人哋啫？你拱開佢啊嘛！你拱開一個又有第2個啊！你拱咗幾多個啊？你一個女仔係嘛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發花癲啊你！你話你係一個女仔嚟啊？咁唔係啊，大家一齊喺度啊！咁又話咗俾5萬蚊我後尾。我問你幾大個？你話你係一個女仔嚟？你起碼都有50歲噶咯噃？冇喎，我36歲啫喎，你以為我有50歲咩？你發花癲啊！你都36歲仲後生過我啊！咁你阿姐姐啊，姐姐啊，你個發瘟啊你，姐姐，咁你點啊？咁你嗰個男嘅叫人哋睇住你都制嘅，俾人哋睇住你都制嘅。人哋佢講佢俾5萬蚊我喎，俾5萬蚊我咪一個咯，係嘛？諗住玩啦，咁大家都咁玩得耐啦，嗱過去啦，咁後尾嗰2個男嘅，佢2個朋友又一齊嚟喎，嚟搞埋喎，搞埋用啡埋啲嘢嚟喎。